呢個喺蒙湯邦入邊附近10分鐘車程嘅 Rock Mok Sian， 我哋去下。我哋依家買票入去玩下，睇下呢棟樓後邊仲有一個地方10層樓，大家去睇下，一齊參觀下。我哋入嚟就係爬呢座嘢啦，有10層。門票30幾蚊可以玩，頭先有個3層樓高上落去嘅，同埋爬呢座嘢，等間上去睇下爬啲咩嚇？我哋依家就係爬呢座嘢，呢個就係上去睇楓葉嘅景色。上去再同大家睇下有咩唔同嚇。哇！我又唔敢行出去喎，不如俾人一撞跌咗手機。打橫俾大家睇下啦，嚟啊！每一層咁樣行，幾靚。試下揸實啲行出邊俾大家睇下。我圍住嗰個塔一路行。有個360度全景，全部都嚟啦！哇！睇下蒙湯邦幾靚，上到